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KBGFTCG 啦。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 PSA 嘅新聞啦。咁相信咧新聞嘅內容咧大家都知道噶啦。咁就簡單嚟講，就係因為太多卡要 grade，所以就暫停咗收呢個最平嘅嗰啲等級嘅 grading。咁就冇晒 failure 系列嘅所有 option，咁就剩翻呢個 regular 啦。咁即係其他好 technical 嘅嘢咧，咁應該大家今個星期呢幾日都見咗好多噶啦，咁呢度唔重複，咁我講下我自己覺得會發生咩事啦。咁最簡單嘅就係，如果係啲卡本身係平嘅話，咁而家啲人就可能唔會再拎外 grade 啦，即係舊嘅嗰啲 AR 啊，嗰啲唔係好值錢嗰啲，即係我哋叫福袋料嘅嗰啲，即係純粹就係一張 PSA 卡啊嗰啲咧，應該冇人再會咁容易拎外 grade 啦。然後現存嘅嗰啲就因為好多人都想搞福袋啊，即係多咗好多人即係入市入行去到買卡啦，咁所以嗰啲嘅如果需求高咗嘅話，咁可能都有機會會升啦。因為咧，其實我都發現咧一路都升嘅，因為我前排都喺度研究緊到底可唔可以去邊度入貨入到一啲福袋料就賣俾啲整福袋嘅人嗱。咁咧我就睇翻，我以前都試過10零張咁就買咗嘅。嗰時咧就大概係年幾之前，咁個賣價咧230蚊一張，我買咗10零張俾嗰個人啦。咁我嗰時買嘅個 PSA10咧，即係嗰時係好耐之前噶啦，即係連 Surging Sparks 嗰啲都未出嚟，即係未開始咁 hit 嘅時候，我嗰時買一張 PSA10嘅價錢，即係最普通嘅 AR，即係冇人要嘅嗰啲咧，我嗰時買咧係即係 under 200蚊嘅，咁所以買咗一沓，但係咧。即係本身想佢哋當係即係讀下張 AR 賣，但係又好似太慢，咁所以最後冇乜耐性咧，就230啊全部賣晒俾一個整福袋嘅人咁樣啦。咁但係咧到而家咧，去到即係隔咗呢個可能年幾都冇嘅時候咧，一張福袋料其實係去到300頭。如果啲人會想收300啦，咁但係多數啲人放我見到可能係320左右。即係如果你有好多一次過放到嘅話咧，咁可能320蚊一張。咁你見到咧都有一個唔差嘅升幅，幾乎係1/3嘅升幅啦。係數學差，同埋即時計數嘅唔好介意太多。咁大概係一個1/3嘅升幅。咁嚟緊咧，如果係得翻 regular 可以 grade 嘅話咧，咁呢一啲嘅福袋料好大機會都會升下價啦。咁可能都會去到接近400咁都未定。咁都視乎即係市場上面都係存在幾多呢啲咁嘅福袋料啦。好多時呢一啲咁低 rare 嘅 art rare 嘅 PSA 卡咧，咁應該都係循環使用緊㗎啦。可能啲人抽到唔中意咁去擺低，直接買翻俾嗰個整福袋嘅嗰個人啊。或者外國就係 instant buyback 咧，我有已經識得100成嘅 value 就已經賣翻出去嘅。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未來嘅新嘅卡 set 咧都有 AR 噶嘛，咁都真係事實上都有啲人係會做 AR。例如今次 M5 呢個達克萊伊嘅呢個 set，佢入邊有呢個 Slow Blow 啦，咁都係應該會有人想要佢嘅 PSA10噶嘛，咁就變咗而家呢個咁樣嘅新嘅價錢咧，即係除非佢 Slow Blow 佢仲講得切喺呢個 deadline 之前交到，咁佢都仲係用到一個平嘅呢個 grading value， 之後可能1年啊年半之後咁就會翻嚟啦。咁如果唔係咧，都好大機會因為鑑定嘅成本高咗咧，咁都會貴嘅。咁就有新嘅 AR 啦，或者本身係 value 系列咧，就係你低過4000蚊，大概啦4000港紙嘅呢個 declare value咧，咁你可以用 value 嘅。咁咪咧其實就會俾佢加價啦。咁既然係會加價咧，咁我哋又落去第二個 point 啦。咁可能有啲卡咧本身就喺呢個即係3000零蚊嗰啲位咧，咁啲人見到比較平 plan 冇得交啊嘛，咁佢都照想減咧，咁你貴啲嘅 plan 你都要照去啊嘛。咁我覺得咧其實咧呢個 PSA 嘅呢個做法咧，佢都係一樣會繼續塞車嘅，只不過佢就應該係擋咗啲真係太平嘅卡咧，啲人就唔再寄過去鑑定。但係如果唔係咧，中價嘅卡咧就應該照計會因為呢一波嘅升咧，大家都轉晒去鑑定 rare 嘅 regular 嘅 plan 咧，咁就又會貴咗啦，即係所有嘢都貴啦。咁另外咧，有啲人就擔心，咁佢而家係塞咗1000萬張卡啊嘛，佢而家 PSA 係諗住佢可能可以停4個月，咁就可以令到佢呢個塞車情況稍微改善，就可能淨係卡翻5000萬張卡，係咪數學比較差？唔係，應該係500萬張就開翻個 plan 啦。咁我覺得陣間講下，我覺得佢開嘅時候會係點啊？咁但係咧，有啲人就擔心會一下咧，佢解決咗呢條龍之後咧，就一下有好多嘅 PSA10嘅卡突然間出現。咁我覺得咧，呢個擔心咧就多咗啲啦。因為咧，即係佢鑑定係每一日都鑑定，每一日都出貨噶嘛，咁所以照計咧就唔會一下就
充咗咁多嘅 PSA 卡出嚟。咁可能佢每一日係 grade 1000張卡當先啦，然之後請咗多啲新嘅人過嚟，咁然之後變咗 grade 2000張卡。咁其實每日都係2000嘅啫嘛，即係你每一日係20萬咁樣噶嘛，即係佢唔會從你儲3個月先一次過抌晒出嚟噶嘛。所以我覺得你好擔心啲嘢會突然之間並棒咁樣跌一半咧，咁我又覺得太擔心啦。我覺得要令到呢一個咁火熱嘅市場都可以跌一半咧，應該要出現一啲都頗為大嘅事情先至會做到噶。咁就 PSA 話佢希望增設人手啦，增加設備，咁就能夠解決呢個排長龍嘅情況啦。咁就見到即係可能又係 Fresh 上面咧，咁有啲人就話，即係點解佢咁遲唔請多啲人？咁都老實就係，如果你係 run 一盤生意咁擴張一向都係比較慢噶啦，即係叫做唔係打到現有嘅嘢打到爆，你都唔會想擴張嘅，因為即係啲擴張得就請人就有成本啦，你要租多啲地方又有成本，即係約都唔會係我今日話開始要多啲地方做嘢，聽日就可以 quit 噶嘛，因為即係始終如果你大公司好可能佢見到即係而家咁火熱嘅情況，你難保可能幾個月過完熱潮之後突然之間跌，咁如果真係突然間跌咁請嗰啲人翻嚟，即係你冇理由即刻炒咗佢，就算炒人都有過程，都有流程嗰樣嘢噶嘛。咁所以都真係唔打到爆，唔打到現有嘅 capacity 真係完全超晒咧。咁佢哋都唔打算請多啲人咧，我都覺得係一件非常之合理嘅事情。咁就好似 Pokemon 咁，即係其實呢個叫做唔夠人量不足咧，都係持續咗一段時間。咁佢都係持續咗一段時間，佢先決定好啦，真係要租地去設新廠。咁都係即係會有個 time lag 喺度。咁但係即係你咁大間公司又養咁多員工嘅時候，咁會保守啲，我都覺得係一件非常之合理嘅事情嚟嘅。咁就睇下 PSA 到底幾時可以重新開翻呢個 failure 嘅 plan， 定係佢會一路塞車塞到其實根本就開 plan 係遙遙無期啦。我自己傾向係覺得咧，一定唔會4個月開得翻嘅，因為好似頭先咁講啦，可能好多卡啲人決定 failure 冇得交，即係有時交 failure 成日博佢唔會 up charge 啊嘛。咁既然 failure 冇得交，但係都少想要 grade， 咁貴啲都要住 grade。咁可能其實好多 grading volume 咁咧都推咗上去 regular， 咁即係佢 PSA 可以賺多啲錢啦。咁冇啊，成功嘅企業就係會賺得多啲錢㗎啦，咁都冇得好講嘅。咁但係即係幾時先真係可以 soft 到呢條 Q 咧？我覺得可能都要接近9個月或者接近1年嘅時間先至可能有機會開翻 failure。咁視乎 PSA 到底係咪真係想開翻 failure 啊？定係想趁呢個機會其實就不如加價啦咁。都好難講噶嘛，我唔喺入邊做噶嘛。如果有人有呢個內部嘅機密，咁就都好歡迎你同我講嘅，我會幫你保密。咁就一嚟隊係好難 soft 到啦，二嚟係可能有好多人有卡上 grade 嘅時候，咁佢咪一路儲住啲卡咯。咁儲到你開門嘅時候就又衝閘一次啦。咁同埋即係唔好忘記，我哋嚟緊咧呢個週年紀念咧，就好似話6月頭就已經會出現情報噶啦。咁即係啲嘢又會再升一輪啦。咁再升一輪，啲人又會想去鑑定佢哋啲卡啦。咁但係就即係繼續塞車啦，我哋會。然後係你預咗30週年嘅呢個特別嘅 set 咧，都會有好多靚卡。咁啲人就又係應該全部衝晒 failure，咁可能一開始都會好貴。咁如果你真係非常非常之有耐性去到睇下到底 failure 嘅 plan 係咪會開翻，同埋啲人係咪真係有辦法去到時再記 failure， 然之後到時你記到 failure 係咪又係等1年咧？咁就都冇人知道。我覺得嚟緊就可能真係低 rate。如果你係個 PSA 10嘅收藏家咧，咁就應該全部嘢都會貴噶啦。咁就睇下你有幾多耐性，同埋你覺得係咪真係有機會開翻一個平嘅 plan 出嚟啦。咁商業行為呢啲嘢就交俾商業去到解決啦。咁另外有啲人就又係講緊話，即係會唔會轉會就轉 Grade CGC 或者係即係其他嘅鑑定公司咧？咁我覺得咧呢個情況咧，你都係諗下就好啦。咁因為即係始終 PSA 係一個龍頭嘅鑑定公司啦。咁同埋咧，你冇忘記而家啲人咧推得好勁嘅呢個 tag 咧，一早佢哋平 plan 咧就已經刪咗，因為又係已經打爆咗。咁如果全部啲人，尤其是整福袋嗰啲人咧，決定改為去鑑 CGC 嘅話，咁咧應該都唔使幾耐咧，就又會打爆噶啦。因為我聽有啲外國嘅嗰啲 YouTube 嗰啲人咧，即係可能美國嘅市場都更加火熱，佢哋有啲人係一個月就 grade 2000幾張卡咁樣啦，即係你冇理係咩卡，總之 grade 2000幾張卡啦。咁我覺得香港咧都唔少嘢嘅，咁就都好有機會一間卡鋪佢都可能出幾團，都可能即係每個月有幾千張卡。咁你仲未計，即係有啲即係世界各地其他嘅人都係去鑑定 PSA 啊嘛，咁始終佢係公信力最高嘅
嗰間公司啦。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你轉會其他又唔係唔得嘅。不過如果大家都即係如果只要有好少人轉，我覺得基本上 CGC 咧都會打爆㗎啦。咁基本上全部鑑定公司都係會爆嘅。咁你話再細啲嘅鑑定公司值唔值得鑑定咧？咁再細啲嘅公司就即係我覺得只要你唔係 PSA 嘅話，或者你想攞呢個 Beckett 嘅黑十嘅話咧，咁基本上其他任何公司咧，你都係你中意張殼，你中意個殼，咁你就可以去鑑，因為其他都冇乜分別，都係你個 premium 都唔大，同埋我覺得鑑定其中一個咧，除咗你自己張卡可以保護得好之外，我覺得至少咧有個殼咧跌落地咧都頂多係個殼爆嘅，都未至於係張卡會凹咗隻角。我覺得係保護好啲之外咧，就係如果你真係遇到咩急事，即係可能唔急都得嘅，你純粹想套現，因為各種原因你想套現，即係人生係充滿各種不定嘅因素噶嘛，咁你唔會知道你幾時需要用錢噶嘛，叫做放得最快嘅就係 PSA 咯。如果唔係你其他鑑定公司，即係一嚟就係你個價冇咁高啦，二嚟就係你揾到人買都係一個難度。但係如果係即係熱門嘅 PSA 卡，可能你真係好講要買嘅，咁你可能打個8折，打個8折就已經會賣得出去。同埋咧，唔好覺得8折咧係一個非常之差嘅價錢，因為如果你喺外國啊嗰啲，你去 eBay 買卡咧，其實你個 fee 咧都13.5% 啦。跟住之後咧，如果你係用Payoneer 轉翻錢翻嚟香港嘅話咧，咁另外又有1% 嘅手續費啊，嗰啲外匯嗰啲利率嗰啲大概1% 嘅手續費啊，咁即係14.5% 啦。跟住未計你自己要寄過去美國啊，即係寄過世界各地，咁可能有然之後你上晒保險啊嗰啲咧，就又係一嚿錢。咁所以可能你即係香港本地你賣80，好簡單面交咁就已經交收咗嘅話咧，咁其實即係你方便咗咁，方便咗咁就會賣平啲啦，就唔會捉市價。咁但係即係睇下你有幾急啦，都係唔急就梗係去啲 group 度慢慢賣啦。咁你好急，你想7成8成賣出去嘅話，咁你揾我啦。咁視乎你係啲咩嘅卡咧，你係 PSA 嘅卡咧，咁好大機會咧，我都會同你買咗去㗎啦。咁我嘅 contact info 咧就喺下面喺 description 嗰度啦，你 email 啊、Fresh 揾我啊、IG 揾我都可以嘅。咁就呢個就係目前鑑定卡嘅情況。我覺得其他鑑定公司因為其實大家都爆嘅時候，應該講你一間鑑定卡嘅公司，你要追到 PSA 咧，機會非常之低，即係唔會講冇可能嘅，咁但係機會非常之低咯。咁你話你會唔會轉會？即係如果你純粹就係想即係入學，然之後保護得好啲嘅，咁你揀間靚學嘅，你咪去 grade 咪得咯。我聽啲人話 tag 靚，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覺得普普通通。我覺得如果想揾間我覺得都靚嘅，你可能研究下 ARS 日本嘅鑑定公司啦。你小心啲，佢有一間嘢咧係從佢整到學好似嘅，我覺得嗰間嘢就係非常之山寨，但係始終 ARS 同埋日文嘅學，即係日文嘅牌咧係最靚嘅。另外就你 Rudy 即係 Alpha Investment 嗰個 Rudy 啦，呢排都推緊佢自己嘅 PCG 啦，咁都係啊。你覺得個殼靚嘅咁咪鑑下。我覺得佢呢個24K 金嘅呢個佢哋版本嘅 Pristine 10咧，其實都幾靚嘅。不過都係嗰句啦，呢啲其他細嘅鑑定公司咧，即係未來可能都可以有市場份額嘅，好似可能可以做到 Beckett 咁嘅。但係你話會取代 PSA 就機會真係非常非常之低。我覺得就算 PSA 執埋笠咧，PSA 嘅鑑定卡咧都隨時會有價值過其他嘅鑑定公司啊。咁就即係呢個情況，就你唔中意都冇辦法，即係個 market 係咁，你唔中意都係咁。即係我中意都係咁，即係冇乜影響我哋呢個，即係以個人嘅 scale 嚟講都冇乜影響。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對於 PSA 有呢個改動嘅諗法啦。咁唔知你又點諗啦？咁就可以喺呢個 comment section 度分享下你嘅諗法啦。咁呢度係 KBGFTCG 啦，我就買埋呢個日版同埋英文版嘅 Pokemon 卡。咁你去格仔鋪啊、網站啊、Can 卡咧，全部都係 description 嗰度噶啦。我哋就今次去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